點解你明明咁好，命運卻要你白行一趟？有冇試過同某啲人溝通，好似要翻山越嶺咁辛苦？其實唔係你講得唔清楚，而係大家嘅磁場根本唔同頻。弘一法師講過，真正嘅貴人係會同你靈魂共振。如果一個人不斷踩你底線，令你受委屈，甚至令你變得唔再愛自己，佢絕對唔係你嘅正緣，而係你命運中嘅一場修行。唔好再問點解佢咁冷漠，真相係捨得冷落你嘅人，心入面根本冇你。與其喺深夜內耗，不如狠心轉身。當你唔再勉強融入唔屬於你嘅圈子，你先會遇到嗰個睇得見你心入面山河萬里嘅人。錯嘅人係消耗，對嘅人才係滋養。回首過去，你只會笑笑口發現，不過係夢一場。